YouTube， 歡迎嚟到玩 Marvel Future Fight 嘅第2集啦。咁上一集我哋講咗人物介紹啦，係啦。咁我係冇課過金，我喺呢個遊戲裏邊係絕對係唔會課金嘅。如果冇咩事嘅話，係啦。係啦，咁第一章嗰啲我就唔係好想大家知道咗點樣玩，因為你知道點玩之後就睇我咁玩。咁我好想大家點樣 download 嘅。係咁我第二章嘅第2個單元，唔係單元2嘅第2章咧，已經開始緊㗎啦。係啦。今日一隻守城打擊遊戲嚟嘅，就係咁樣喐嘅啦，你可以選擇。係冇辦法，個拍片程式咧侵略咗。哇！邊個咁勁啊？邊個嚟㗎？喂，你走啦！唉，我原來可以咁樣打下啲嘢嘅。係啦，咁你就要打晒嗰啲。咁樣咯，又好好玩嘅呢啲 game。等陣先，為咗俾大家action，我仲想話，嗱佢哋會跪低求我嘅。等等啊，等右手擺啦，我哋用。仲講啊？我哋右手把啦，都冇辦法。啲觀眾咁樣睇法咧，好唔好？一定要翻右手把。咁呢個系列咧係會出到好似 Minecraft 咁嘅應該，除非打爆機。如果唔係咧，都會咁不斷推出嘅。如果揾到第2個拍片程式，都會盡快錄。咁我而家就14位訂閱啦，係啦，200幾部影片啦。你都可以先入咁樣用，但係最好就唔好啦。咦，原來你喺邊度使用都得。係啦，咁我哋高清。哎呀，反光。真係反光，等等啦，燈個反應係咪會好啲咧？唉，唔會嘅，唉算。好打大佬，你使到扮嘢啦唔該。係啦，咁咧就係狂撳一個掣咁就得㗎啦。又或者你可以整出線，都係美國隊長做，哇試啊！美國隊長就可以變咗，係咯。嗱，咁美國隊長打咧好搞笑嘅，佢哋會跪低嘅。今晚請你食刀錘鍋麵，打佢落街。死咗，任務完成。係啦，咁一集都要打，成4分鐘㗎。唉，想睇呢啲嘢，自己慢慢 download嚟睇。係啦，咁下一集翻嚟我哋玩第3章。啟示錄，係啦，下一集翻嚟咧，我哋就玩第2章嘅關卡3啦。好，下一集翻嚟再見，咁先，拜拜。